我要告阿張彪個仔阿張小四，將阿陳長富個仔阿陳大文隻手指尾塊指甲打斷。我個仔死咗喎！大人，係人都會死噶嘛？封筆啦，老公。就打你啦！呢個女人嘅老公係俾呢個女人嘅老公嘅大佬同呢個女人老公嘅大佬嘅老婆毒死嘅。好彩呢個女人有個妹仔話俾個女人知，跟住狗面不通，掌你嘴30下。我就睇下呢個蘇世傑有幾大本事。山西布政為咗包庇親妹謀財害命，收買何宇大。佢同二仔綁嘈得好緊要啊！咁第日二仔死咗啦！宋先生啊！哇，辛苦！喂，何大人，唉，有路。